你好啊，又到 Read in Library 嘅時間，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麥志偉老師。咁今日啦，好榮幸啦，請到阿黃錦輝博士就接受我哋嘅訪問。咁黃 Sir，你今日想介紹啲咩書啊？好，首先咧就好高興咧有機會咧喺度咧同大家分享咧一啲嘅嘢閱讀嚇。咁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一本書，叫做《鹿鼎思考帽》嚇。咦，咁呢本書大概嘅內容係講啲乜嘢嘅咧？嗱，我諗咧首先咧可以即係咁樣講開先咧，就係其實我去揀呢本書咧，其實有兩個最主要嘅原因咧，想同大家同學仔咧係分享嘅。第一咧就係呢本書咧好簡單好易明啦，雖然大家都好似見到佢都好厚，但係其實咧佢啲字咧係好大好疏嘅嚇，大家睇起上嚟咧係好容易。咁第二個原因咧，其實咧就係呢本書咧雖然係一個大師級啊，愛德華德潘諾咧佢去寫成，但係咧好顯淺嘅啫喎嚇，咁佢好容易讀嚇。咁我相信咧一陣間我會再介紹落去嘅時候咧，希望大家咧都會咧係明白點解有呢兩個嘅特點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呢本書嘅。咦，咁鹿鼎思考帽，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嗰鹿鼎思考帽有啲咩特色咧？OK， 好啦，顧名思義啦，既然係即係鹿鼎思考帽，咁所以佢梗係有鹿鼎嘅即係思考嘅方法規則啦。點解會有呢一本書嘅出現咧？根據咧作者Eric de Bono 嘅講法嚟講咧，佢話咧其實咧思考咧係人類最大嘅資源嚟嘅，即係話其實我哋願意去思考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發掘到好多嘅事情，亦都係解破咗好多嘅困難同埋問題。但係好可惜咧，就係思考咧最大嘅障礙就係咩咧？好混亂啊！即係其實可能我哋會早有好多嘢喺我哋個腦裡面，我哋唔能夠咧將佢咧好條理分明咁樣樣咧係去處理。咁於是乎，我哋一講去思考嘅時候，或者去處理問題咧，我哋咧就會亂作一團。咁所以佢咧就特登話咧，佢要寫呢本書喎嚇。咁分開咗用6個嘅唔同嘅方向咧，或者鹿鼎帽咧係用佢嘅觀念咧就去講。咁我略略同大家咧去介紹下呢一本書啊。咁咧佢所謂嘅鹿鼎思考帽咧，就首先係白嘅思考帽。咁關於就係咩咧？中立、客觀。咁其實嘅意思就係話咧，你可能去攞啲嘅數據啊、資訊啊、資料翻嚟啦。好啦，當你攞咗呢啲嘅數據資訊翻嚟之後咧，可能你需要用頂紅色嘅思考帽，靠你嘅直覺、情感。即係話可能係你嘅情緒啊、感受咧，係去睇呢個問題先。咁跟住再用嘅咧就係用黑色嘅思考帽。咁包括一啲謹慎、負面啦，即係如果用大家現代嘅俗語就係一啲嘅負評啦、批判啦，去睇一個問題。第四就係一個黃色嘅思考帽，即係代表積極正面，好似陽光咁樣樣，係樂觀嘅，作出啲建設性嘅睇法。第五咧就係一頂綠色嘅思考帽，就係好似代表生機咁樣樣，有創意啦，考思，甚至咧一啲嘅刺激令到你去刺激你，引發更加多嘅思維。而最後咧就係一個藍色嘅思考帽，就係代表指揮啦、控制，即係其實你可能要好冷靜，要好理性去思考，通盤嘅情況咧係點樣樣。咁咧最大嘅特點就係呢鹿鼎嘅思考帽咧，因為頭先話。Eric de Bono 就覺得混亂咧係一個最大嘅問題，所以佢就話每一次只係戴一頂帽，戴完一頂帽換另一頂帽去作一個嘅思考，所以咧咁樣樣咧就能夠方便到我哋喺戴一頂帽嘅時候，一次只係做一件事嚇，咁一個特定嘅思考咧就可以方便到我哋，咁好容易去處理到問題。係，咁呢鹿鼎帽都係幫到學生嘅喎，咁你覺得可以喺學習方面又點樣幫到學生，令到嗰鹿鼎思考帽幫到佢哋學習啦，幫到佢哋生活咧？係啊，嗱，所以其實咧同大家同學去介紹呢本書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呢本書咧，當然佢有佢自己好大嘅特點嗱，咁咧就當然自己睇本書去睇啦。我想同大家個分享就係咧，佢有3方面嘅應用咧，大家可以用得到嘅。第一就係咧，大家日常嘅即係課堂討論嚇，因為課堂好着重嗰個互動啊嘛，係咪？咁大家如果喺互動嘅時候，能夠每一次好似用呢一個咁嘅鹿鼎帽子嘅思考法，每一次我哋只係用一頂帽，大家全部嘅同學仔或者分組嘅同學用一頂嘅思考帽咧去處理問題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方便咗我哋集中討論，就唔會話咧就太過混雜啦。第二咧，我覺得喺日常嘅筆記上面嗱。
我咧就會延伸去應用咧嚇，好似即係我都戴一頂綠色嘅思考帽一樣。原來我學咗呢6頂嘅帽子之後咧，其實就可以用得到佢哋喺日常嘅筆記裏面啦。譬如果咧我哋要去討論一啲問題啦嚇，譬如如果我問，喂，喺用 Zoom 上堂好唔好咧？咁其實可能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啲顏色啦嚇，用紅色可能係代表我哋嘅直覺，用白色代表我哋知唔知咩叫 Zoom 啦？又或者佢嘅綠色同埋黃色可唔可以帶嚟我哋有咩好處同創意啦？咁呢個咧，大家寫筆記嘅時候就可以用咗唔同嘅顏色去處理。第三咧就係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面咧，其實都可以用到㗎，因為呢啲嘅顏色其實就已經好話俾我哋聽，我哋會即時聯想到係乜嘢嘢，或者用個咩層面去諗。譬如咧，我有時咧都可能有個習慣就係，我一啲比較重要啲嘅文件咧，可能我會用一個紅色或者咧係黑色嘅 file 咧去裝住嗰啲嘅文件。咁等我咧一睇見個 file，我就知道，咦，其實呢件事咧係一件乜嘢嘅一回事。咁所以，我覺得呢本書嘅好處就係亦都刺激咗我啲嘅即係日常嘅思考同埋應用喎。好，今日好多謝阿黃 Sir 嘅分享。咁呢本書咧，圖書館咧都有得借㗎啦，就放喺100呢個索書欄嗰度。咁希望同學翻嚟圖書館嘅時候，可以睇下呢本Dr. Wong 所介紹嘅書籍啦。好多謝大家。